Hello，我係 Sam 咁今日帶咗大家出嚟呢一個出邊嘅地方去拍呢一條片啦。都好似有一段時間冇同大家 update 一下我哋嘅生活啦。咁但係呢，就今日一定要同大家呢係介紹一下我哋最近做過嘅一件事情。咁就係呢，去咗卜倫嘅 Barcade Centre 第一次去睇 YOASOBI 嘅演唱會。YOASOBI 咧大概係2年前嘅時候咧就離開咗佢第一次嘅紐約嘅演唱會啦，而當年呢2年前呢 Sam 巴係有去到嘅，咁而當時嘅嗰一場嘅演唱會咧就喺呢一個嘅 Manhattan 嘅一個 Sony 嘅一個 theatre 裏邊啦，咁個場好細嘅，Sam 巴話咧係即係爆滿啦，基本上係大家都企喺度咁滯嘅，咁但係因為實在太受歡迎啦，咁而2年後咧佢哋終於咧就嚟到呢一個嘅北美咧有一個嘅巡迴表演啦，今次喺 New York 嘅場咧，哇就勁啦！去到 NBA 籃網 Brooklyn Nets 嘅主場 Barcade Centre 咧，就係做呢一場嘅演唱會，而呢一個嘅場地咧就係超級地大嘅。其實 Sam 巴同我咧都有講過，就係話哇，其實咧佢做唔做得到呢一個場咧？因為呢個場真係好大嘅。咁我哋覺得話，其實會唔會去 UBS 好啲呢？因為之前我去睇 Mirror 嘅時候呢，就喺 UBS 嘅嗰個場嗰度嘅。咁其實個場都大嘅，亦都唔係咁容易話 fill up 晒所有嘅 space 啦。咁所以我哋就即係都唔係好 sure 究竟 YOASOBI 有冇可能呢，就係坐滿全場呢？ Sorry， 我哋嘅錯，我哋睇少咗佢，因為原來真係超多人中意YOASOBI嘅，即係佢係多到呢，你行入去呢，你見到各種各樣嘅唔同嘅人士，即係唔同嘅種族，基本上你講得出嘅種族咧，你都可以喺現場揾得到，而且佢個數字咧係並唔細嘅，即係亞洲人都有唔少，咁但係唔會話即係大比數嘅嗰啲咯。咁今次呢一個 Barcade Centre 咧，其實係 Sam 巴第一次去睇呢一個嘅演唱會啦。Sam 巴響大概3-4年前咧，就曾經同爺爺咧嚟睇過一場嘅 NBA 比賽。但係我自己嘅話咧，已經係我諗成20年咧冇嚟過呢一個 area， 而講緊嘅係即係當年呢成個嘅 area 咧都係超恐怖嘅，即係你行出街咧你係驚嘅。而我哋今次拍嘅呢個嘅 parking lot 咧就嚟個Barcade Centre 大概係7-8分鐘左右嘅行程啦，即係要行過去啦，因為近啲嘅嗰啲就當然貴好多啦。咁我哋就拍得遠少少嘅，咁但係咧行過去嗰個場地嘅時候咧，老實講，大概係6點零7點鐘嘅時間咧，我都係覺得見到一啲街道上邊嘅情況呢，我係有少少驚，有少少擔心嘅。咁但係夜晚反而可能大家完咗場之後，睇完一齊一堆人咁樣行出嚟嘅時候呢，又反而覺得好安心，因為好多年前嘅呢一個 area 呢係真係龍蛇混雜嘅。嗰陣時真係做咗好多嘅功夫呢，先至係變到而家嘅咁樣嘅一個比較安全嘅情況嘅。今次去睇呢一場演唱會呢，我亦都係去到附近先食嘢啦。附近都有嘢食嘅，但係唔係我想象中咁多咯。咁我哋最後係食咗呢一個嘅 Shake Shack 啦，而嗰日呢係勁多人，而且 Shake Shack 裏邊呢係冇冷氣，真係求其嗱臨食完就走嘅嗰啲啦。而呢一個嘅場地呢，我一定要講呢，佢各樣嘢都仲係好新淨啦，maintain得好好啦。咁我自己個人嘅感覺呢，就係佢嘅音響設備都做得唔錯嘅，甚至乎呢可能係比 UBS 還好。不過好似有一個嘅通病呢，就係呢一啲大型嘅演唱會呢，好多時我哋響現場聽嘅時候呢，都係演唱者嘅聲音係俾音樂聲呢就係冚住咗嘅。咁我又真係覺得好奇怪啦，即係又有 panel 又有自己個耳機，點解都仲有呢個情況？呢個係暫時咧，我喺美國睇呢一啲亞洲演唱會嘅時候咧，發現嘅一個問題嚟嘅。入呢一啲大型嘅 venue 咧，我哋其實係要小心佢哋一啲 bag policy 嘅，就係呢啲袋嘅一啲規格嘅。而如果你係孭一啲大
少少嘅背囊類嘅嘢嘅話咧，你係有機會唔俾入嘅。不過咧，我就覺得咧捉得就唔係咁犀利，因為坐喺我前邊嘅嗰位先生咧，佢係攞住一個嘅背囊嘅，而佢呢個 size 咧一定係大過咧係可以入去嘅嗰個嘅，咁所以即係話我就覺得應該都唔算係執得好勁嘅。但係我自己咧就係屬於一個乖嘅小朋友啦，咁所以我咧係孭咗一個比較細嘅透明袋仔，基本上係可以去勻所有各個唔同嘅 venue 咧，你都唔應該有任何嘅問題嘅。而我孭住呢個袋咧，基本上就係掂行掂過啦，咁當然要過一過機啦，點都咁。但係如果你唔係真係要帶好多嘢嘅話咧，我會建議你咧 copy 一下我今次帶嘅呢個袋。咁我哋即刻睇下我呢個袋有啲乜嘢咧。買呢個袋嘅時候呢，其實佢唔係跟呢條珠鏈㗎，呢條所謂嘅背帶呢，就我自己襯落去嘅，因為佢跟嚟嗰條係一條好核突黑色尼龍嘅，咁我就覺得唔係好襯我嘅打扮。咁個袋裏面其實真係好少嘢嘅，咁我有支有色嘅潤唇膏啦，有塊鏡啦，然之後我放咗當然有我嘅銀包啦，我銀包而家好少嘢嘅啫，基本上真係淨係裝少少 cash 啦，同埋 credit card。跟住咧就有一個細少少嘅袋仔，咁呢個再同大家一陣間睇。咁裏邊咧一定要戴眼鏡啦嚇，已經去到一個年紀咧，唔戴眼鏡係有機會睇得唔係好清楚噶啦。咁我哋翻轉頭睇睇呢個細袋仔裏邊放咗啲咩啦？有支細嘅 hand cream 啦，有車匙啦，當然睇演唱會一定要有 cough drop 啦，同埋咧有少少嘅散銀嘅。睇完我袋之後咧，就同大家睇一睇今次 YOASOBI 嘅呢一啲片段啦，可以同大家分享少少啦。咁我就一定要講啦，成個嘅演唱會嘅氣氛真係非常之咁好啦，而且係真係直唱現場唱，即係唔會話好似好多韓星咧又有半咪呢一個嘅情況，係絕對冇嘅。咁但係咧有一個比較我自己唔係咁中意嘅現象咧，就係話佢可能又話 YOASOBI 自己歌嘅問題啦，佢每一首歌之間咧，佢係有一啲嘅 dead air 空白位，佢去飲水啊，佢去抹汗啊之類呢一啲嘢。咁嗰個嘅 transition 我就覺得做得並唔係咁好，因為可能我自己唔係咁中意 dead air 呢樣嘢啦。即係我覺得喺 in between 嘅時候，其實即係樂隊可以彈幾個音都好啦，好過真係完全係靜晒咯。即係你明明之前嗰首歌係砰砰聲好勁嘅時候，哇！突然之間有幾秒鐘係 dead air 咗，黑晒個場，嗰個嘅 transition 我就覺得係唔係咁滿意咯，個人嚟講。咁佢兩個咧係都叫做嘗試去同現場嘅觀眾有一啲嘅互動啦。而 KUTA 咧，佢係直情話佢留咗向 New York 咧3個月咧，係去咗 language school 嘅，咁所以佢嘅英文相對嚟講咧，我覺得係好咗好多嘅。咁但係咧，全場佢兩個一啲嘅對話嘅時候咧，係冇翻譯啦。咁對於我哋呢啲半桶水，只有識皮毛日文嘅人嚟講咧，都叫做聽到啲咁多堆啦。咁但係可能有啲係完全唔識嘅時候咧，咁嗰一個嘅對話環節咧，我就覺得有少少not user friendly 啦，可以話。咁但係整個嘅氣氛，整個嘅對話都唔算話好長，咁所以係 OK 嘅。今次咧亦都係我自己第一次嘅睇日本嘅樂隊啦。Senba 咧呢2年咧睇過幾次嘅 K-pop， 我係冇跟去嘅。咁但係佢係好呢樣嘢，咁佢都話咧今次咧呢一個嘅表現咧係做得非常之咁好嘅。咁如果嚟緊大家有機會嘅話咧，我會建議大家都去睇一場啊，因為響現場睇咧真係超級熱血，尤其如果你係中意睇日本漫畫嘅話。好啦，咁今次嘅分享咧就暫時嚟到呢度，係時候帶大家去睇睇今次演唱會嘅精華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Jonas